Hello，大家好啊！我馬嘉文啊，有幾個禮拜冇出片啦。今日咧就想為大家介紹同埋分享下呢支由 Xavia 出嘅 PCC 7.5寸嘅 Vivo 啦。我睇埋呢邊先啦。開頭講講先啦，其實呢支槍咧就應該最早見街嘅時候應該都係上年嘅聖誕節咁上下啦。咁其實我1月頭嗰時就已經係訂咗噶啦。咁奈何年尾嘅關係啦，即係農曆年尾啊，所以其實我都係過咗農曆年打後成2個禮拜先收到。咁再加上我自己又吞下去改下佢啊，玩咗2個禮拜啊。今日先拍條片分享下，其實我又幾中意呢支槍嘅，因為佢可以話叫做第一支啦，真係正式係用 high cap 夾嘅 Vivo 啊，即係唔計以前話你聽一支 high cap 套落啲衝鋒槍件嗰啲唔計嚟講咧，佢應該算係第一支啦。如果我有記錯啊，各位師兄更正下。而且佢仲係行呢個馬騮兒 NWS 系統嘅，佢基本上8-9成零件都係 NWS 可以共用嘅。咁你玩 NWS 系統都知啦，系統好穩定啦，所以其實我訂嗰時都好期待嘅。咁收到好貨之後，再自己玩2個禮拜，個性能都真係完全唔錯啊！咁我哋由外講到內先啦。咁呢支槍翻嚟嘅時候，其實個表面做工我都接受嘅，即係雖然唔係好突出，即係嗰啲表面浸 coating 啊成啊咁，但係都唔差啦。我玩咗叫做落咗場2個禮拜，都冇話啲好明顯嘅磨損啊咁樣。雖然摸落去就唔係話啲好靚嘅物料啦，即係連魚骨都係應該相同物料咁，但係都 OK 啦。就佢最大個優勢就係個價錢真係好啱數，2000頭到啦，香港個價錢。咁其實有一支叫做 NWS 系統嘅槍，咁其實真係都唔好話要求太過分啦，完全係合格嘅。咁新槍翻嚟咧，佢跟呢啲叫做傳統 M4 嘅手柄尾托基本上你哋啲人都換㗎啦。我相信都冇乜幾多人會話真係好中意嘅，除非你話真係玩 M4 想玩啲卡式款咁，我都換咗啲 PTS 嗰啲啦。呢啲尾托喺以前自己改槍啲品度攞出嚟啦，都冇乜話大改。其實外觀我就左手啊，電筒鏡呢啲都係一啲叫基本嘢啦。咁佢翻嚟嗰時咧，就其實係冇火帽嘅。佢前面浸羅亞其實就係一個叫做保護嘅帽，就叫保護浸羅帽嘅。咁其實你哋中意嘅就自己落翻自己喜歡嘅火帽啦。或者而家好興啲人打咗發光吹灑咁樣啦。但係如果你話唔加，直接用翻嗰隻羅帽咁樣得唔得咧？都 OK 嘅。咁你話太過肉酸又唔係，不過可能有啲人未必睇得慣咁樣啫。咁其實成支槍我最欣賞嘅就係佢裏邊固定殼座槍管嗰個位置，其實佢真係做得好 fit。直頭我第一次拆嗰陣時候，我換槍管嘅時候啊，因為我換咗獨角獸200管啦，因為我都唔想話太長，因為呢支槍都係諗住話短小，活動能力強啲咁樣打嘅。佢個位真係完全 fit，係冇少少虛位都冇嘅。因為其實我都砌過一啲比較叫貴嘅 kit 啦。咁其實當你條外管即係連埋殼座啦，抽晒外管內管啦，套有槍身手。你一收個太陽環，即係如果太陽環嘅時候，其實佢條槍管係會左右係虛位嘅。咁好多時你扭緊咗太陽環之後，其實條槍管就會歪咗噶啦，係啊，甚至乎會
喺裏邊歪到咧個下壓桿係棘住校唔到嘅。咁但係其實佢呢個做得真係好 fit，完全咩虛位都冇啊！所以一定係會至終啊！呢樣嘢就真係好好啊！我亦都問過其他槍友啦，因為其實都好多師兄買咗，佢哋都係咁嘅情況，即係證明唔係話做工嘅問題有啲鬆有啲緊啦，即係支都係呢個位做到好 fit 啦。咁拆嗰陣時初第一次拆，可能仲要揾少少嘢叫一叫添啦。咁啊，真係非常之好嘅。而調校 hot up 個輪咧，佢就係用咗以前CMP 啊 T8 啊佢哋嗰隻咧喺上邊直接用一字批扭，就唔係以前我哋平時旁邊校碌嘅。咁就但係有好處有唔好處咯。咁校就都確實嘅 ，OK 冇問題嘅。咁但係你係一定要用螺絲批校咯，唔學似話我哋平時咁。其實你真係手指長嘅話，其實可以直接彈夾井到喺以前喺旁邊個碌度校都得嘅。咁你變咗你校嘅時候，你可能就要一齊揾支好長少少一字批，一係就要拆開佢嚟校。咁其實就比較冇咁方便啲咯。咁同埋呢個 hot up 龍就我唔知係咪我知問題咧。其實我 feel 到佢嗰個輪嗰個固定咧，嗰個跳瓦其實都係比較弱啊，唔係話好緊嗰啲。咁但係都打2個禮拜都冇話點喐，就應該 OK 嘅。不過我因為換咗鋁煲啊，比較輕身，可能就令到佢冇咁大跳動啦。咁如果有啲人係打原裝煲啊，因為原裝係跟嘅鋼煲嚟嘅，咁啊後座力會大好多，咁啊啲師兄自己留意下啦。咁亦都講多少少咧，就係話雖然佢係跟呢隻咧，如果以前你哋有玩過 T8 啊嗰啲咁樣咧，GMP 嗰啲，其實佢係做到係快拆，你直接拆一口螺絲就可以成組 hot 褪出嚟噶嘛。佢呢個唔得嘅，佢呢口螺絲係拆咗只可以褪到呢個校 hot up 輪呢件嘢嘅啫。hot up 座一定都要好似傳統咁，你要拆外管、拆太陽環先拆到嘅。呢個有少少遺憾啦。點解佢係可以話跟啲唔跟啲啦咁樣？不過對於我嚟講冇傷大雅嘅，其實 set 好咗支槍你都唔會成日拆㗎啦，係咪先？亦都去睇下火控方面啦。咁見到係 NWS 系統係一模一樣嘅，即係佢前邊因為佢打 high cap 夾啦，咁佢就呢度做多一節就叫做駁多一條撞針啦。同埋因為佢 high cap 夾嘅關係，佢要煲落就前呢度做多一條甕桿，就唔係好似以前舊咁直接 M4 架度頂上嚟啦。咁但係呢度有少少疑慮啦，因為佢始終經過咗咁大抽嘢，變咗你嗰個力會細啲啦。咁所以咧，我就都將呢條彈弓其實都 cut 咗少少嘅，令到佢冇咁痕，亦都換咗一個叫做角度高少少嘅煲落片啦，係啊，咁令到佢煲落方面就更加會確實啲啦。咁咧，佢火控件其實都好多都係大部分都係鋼嘅啦，因為我呢一磁石就唔係咁大粒得滯啊，但係其實你睇到都係鋼嘅啦。唯獨呢條桿咧就係膠嚟嘅。其實我都有覺得點解你唔做埋金屬咧？可能佢唔知係咪驚重咧，會影響個煲落啊。咁但係其實膠我又會驚佢真係用得耐會蝕咧咁樣啦。咁呢啲都要日子有功先知啦。網球拍呢啲啊，全部都係鋼嘅。雞我換咗嘅，但係其實佢原裝雞都係鋼嘅。呢啲啦，插銷都係啦。
咁所以其實個耐用程度應該都唔使太擔心嘅。雖然佢啲鋼就唔係一啲好靚嘅鋼咧，我睇到都係我哋俗稱叫粉鋼啦，即係都係啲倒模做出嚟嘅，就絕對唔係話啲沖壓 CNC 嗰啲啦。咁但係2000零蚊多句啦，你想人哋俾咩嘢你啊？都夠誠意㗎啦，我覺得係。好啦，又講下夾嗰方面啦。咁啊原裝跟嘅咧就係呢隻黑色嘅35飛鋁夾嚟嘅，咁啊真係好輕。咁呢隻咧就係我另外配嘅，都係佢同廠。都係三隻係同廠嘅，呢隻就40飛嘅。咁呢隻就喺佢哋嗰個 product 之中就屬於叫做高級少少啦。因為佢係做咗銀色面啦，就仿真啦，冇開口啦，同埋呢個 lock 夾位佢係做咗鋼去補強。因為以前有啲夾，譬如話上落得多啊，甩夾咧就會呢個位會蝕嘅。咁佢就做咗個補強，就鋼嚟補強，因為鋁咁啊原先隻夾，如果好似呢啲咁啦，如果冇膠就成個係鋁嚟噶嘛，咁用得耐有機會會蝕咧，咁就 lock 唔實隻夾，或者隻夾會個位置插上槍之後會冇咁準啊，咁可能會影響咗個氣化打蛙路嗰個位置都會嘅。咁性能嚟講，其實兩隻夾都差唔多噶啦。咁其實支槍兼容啦，叫做都馬記原裝大夾都用到嘅，都問題不大嘅。咁但係有啲牌子就可能唔係咁適合啦。咁啊，我試過啦，我有啲 Pro-Win 嘅大夾啦，就好難上好難落，同埋氣化都唔係太好。咁所以都係推薦啦。如果你係話有馬記夾嘅，你哋以前話玩開 Hi-Cat 好多嘅，咪用翻馬記夾咯，唔想嘥錢。如果你話新手新入嘅，咁咪中意黑色，咪買翻佢呢啲咯，原裝。其實佢呢度係拆得嘅。當你拆咗之後咧，其實你可以上翻平時嗰啲底 pad 咁樣用嘅，就唔使用嗰呢嚿嘢啊。因為呢個都我睇到自己都怪怪地。有錢嘅咪都開晒呢啲啦，投資下呢啲同廠銀夾啦。咁佢都有長短嘅，我呢隻就係40飛，佢有啲咧，佢有隻長再長少少係50飛添嘅。咁啊，大家再下中意咩啦？咁我覺得40飛就個長度適中啦，又唔會太長咁樣。好啦，講完佢啲優點之後咧，又叫我講下佢啲缺點，或者有啲咩使用上邊嘅疑慮先啦。咁首先第一，我發現佢個退夾掣竟然係成份都係塑膠嚟嘅。咁雖然睇落去應該都係似啲工程塑膠啦，唔係嗰啲易爛嗰啲啦。咁但係始終你用膠掣去攞一隻金屬嘅夾，咁你話呢個掣襟唔襟用就真係好難講啦。咁雖然佢都有出咗啲原裝件嘅，有得賣嘅，咁但係點解佢唔試下出啲金屬嘅部件，或者佢出呢槍嘅時候就已經係用金屬件咧？因為我覺得一塊咁嘅嘢其實就應該都唔係話好貴啦，用金屬做。咁同埋最大嘅疑慮就係話，因為佢呢條杆係太長啊，你見到。咁其實如果你長期用呢度撳嘅話，其實佢個距離長咧，我試過用某部分有啲夾咧，佢可能 lock 得比較死啦個位。其實你咁撳，因為佢 lock 得死，你用力咧，因為條杆係圓啊，佢唔夠力撐起佢甩夾，同埋你咁長期咁樣唔知會唔會變形啦，因為始終膠都有個人性會攣咁樣噶嘛。所以如果可以嘅話咧，其實撳前少少呢度呢個位去甩夾，
會好啲，確實啲。即係你唔好話少少咯，你撳前少少咁樣咧，甩格會好好多嘅。咁俾少意見啲師兄啦咁樣。另外就係個原裝個回塘彈弓都係比較重少少嘅，可能因為佢原裝貨嘅係鋼煲啦，咁可能佢想攞一條重少少嘅回塘彈弓會好啲啦。咁同埋喺個筆伐尾咧，其實佢係墊咗膠片嘅。咁墊咗膠片令到更加行先啦，因為我係拆咗，因為我而家會用鋁煲，我係唔需要。咁其實佢墊咗之後咧，佢除咗行咗之外咧，其實亦都佢嘅行程會短咗，變咗你個煲縮嘅時候會未必縮到最後，縮唔到嘅話，其實煲粒方面亦都可能會有時煲唔到啦。因為譬如你打到尾冇氣嘅時候，咁其實可能你吞唔到好幾喉啊，就煲唔到。所以我都好建議其實大家拆佢，就算你用翻原裝鋼煲咯，其實我覺得唔需要啦。佢條回塘杆咧，佢條回塘彈弓都夠行噶啦。其實如果有啲師兄係唔想咁行嘅，其實可以 cut 短佢啦，cut 短2圈至3圈啦，或者換條馬記原裝都 OK 嘅。咁啊視乎點取捨。如果大家買翻嚟對個煲咯，好似有時得時唔得嘅，咁你可以睇下拆咗佢。換條柔少少彈弓，或者好似我咁網球拍下邊條彈弓就可以換條腍少少，或者係 cut 1-2圈啦。咁佢煲粒會更加會順暢嘅。好啦，頭先係講咗佢係原裝翻嚟就係用鋼煲啊。咁我哋睇下其實佢個鋼煲同馬記原裝煲係有幾大分別啦，重量。咁其實咧呢支槍係隻飛機就唔可以用翻 NWS 啦，佢係特規啦，但係煲係完全兼容嘅。所以大家想換煲其實就唔使煩嘅，直接買翻 NWS 啲煲咧就冇問題㗎啦。呢個就係佢原裝嘅呢支槍鋼煲，咁都係啦，唔係話有啲好靚金屬啦。191。尾數零頭唔計啦，原裝馬騮兒，哇，可以去到咁精準啊！兩個真係差唔多喎。咁其實即係重量同原裝波一樣啦。咁所以如果你哋平時 set 開槍有啲咩 NWS 原裝 setting 嘅，照用翻都 OK 噶啦。咁但係呢個煲有少少疑慮就係，哇，雖然佢都係鋼，但係都係咧見到啦，絕對唔係啲咩靚嘅鋼。佢呢度有開窿嘅，就快排氣應該係為咗個射頻會高啲，因為佢知道自己個煲都即係唔會話好重啦，但係同原裝煲有重量啦。但係而家如果追求性能嘅，好多師兄都會中意用鋁煲啊嘛，快好多嘅。咁佢做呢個窿都係希望可能想佢快啲啫。因為其實雖然原裝煲壓圓啦，但係其實你見到佢呢個位咧，係做咗個鋼去補強，咁呢鋼係硬嘅，啲物料就唔學似呢啲咁。因為有啲師兄可能會話，喂，咁佢都成個鋼煲嚟咯，唔通會特登去 cut 咗一忽嘢，又整啲鋼落去啊？咁鋼都有分軟硬噶嘛，有啲腍謝謝噶嘛。所以我就翻嚟叫冇幾耐就拆咗個煲啦，叫試槍嗰時就玩過啊。但係我就唔係咁睇好啦。嗱，我自己唔睇好啲物料可以頂到幾耐，連佢下邊嘅下壓呢度亦都冇補強啦。因為就算我見有某一啲牌子，佢成個鋼煲都好啦，呢兩個地方佢亦會另外用啲高硬度啲嘅耐磨啲嘅鋼材去補強嘅。咁同埋我最匪夷所思就係我唔明點解佢會呢度開咗個位。雖然佢用嗰隻飛機咧，就係因為佢要放 high cap 啊嘛，所以佢飛機係唔同嘅。
你見到啦係唔同嘅。咁但係咧，其實實際上你擺落去原裝煲嘅地方咧係冇問題嘅。咁可能佢想避一避呢個位啦，所以其實佢係做落咗少少嘅呢度。咁但係我唔明點解會開一個咁嘅窿喺呢度，因為其實咧我留意到，如果我哋呢啲飛機咧，當你縮到上最前嘅時候，其實你個拍頭咧係唔會露晒出嚟噶嘛。咁但係如果呢度開窿嘅話咧，你個拍頭露出嚟。咁首先啦，就係話會令到支槍唔密氣啦。另外就係呢啲邊位其實有機會個拍頭露晒出嚟嘅話，會撻爛個拍頭嘅。我唔係好明個廠家點解要咁樣去設計啦。或者有知道原理嘅師兄嘛，講低啦，又俾我哋學下嘢啦。究竟係咪有啲特殊嘅用途咁樣啦？咁講翻個火控啦。咁雖然咧佢火控咧就除咗前面呢度加節撞針之外咧，其實都叫做話跟足馬騮兒嘅。咁但係唔知係佢有意為之啊，定抑或攞條數嘅問題啦。咁其實有好多件其實都係爭啲。如果你直接買馬騮兒出去咧，可能有機會會唔啱或者要執嘅。咁最大唔啱咧就係隻雞啦。好多人換雞都話好麻煩，又要咩執啦，又剩啦。咁呢隻就係個原裝雞嚟嘅。其實佢自己本身套火控咧，出廠嘅時候佢自己都要執嘅。佢自己都有磨到，唔係我磨噶啦，你新鮮啊，新槍買翻嚟就已經係磨咗嘅。咁我見有啲師兄佢哋換雞都係嘅，發現係磨咗嘅。同埋我頭先講啦，前面加長呢一節撞針咧，其實佢裏邊撞針嘅亦都有磨到嘅，我發現佢。咁唔知係因為佢訂做零件嘅時候唔啱啦，定抑或係佢條數攞得唔好啦？因為我試過我呢隻雞換落嘅時候咧，如果我唔跟佢咁磨咧，其實你上咗 selector 之後咧，個 selector 其實佢喺呢邊尾咧，其實佢係會吸住佢嘅，就會頂得好緊啦。你隻雞完全喐唔到嘅，所以點解佢要磨咧？就係咁嘅原因啦。咁同埋雞上邊呢度係有個半月板噶嘛，咁因為佢個半月板其實就呢個窿連住噶嘛。咁呢隻原裝雞同埋佢原裝嗰塊半月板，其實做呢個窿咧係細咗嘅。所以如果你換一啲正式出俾馬騮兒咁得俾一隻雞擺落去咧，你穿唔到半月板嘅窿噶，你要磨細條軸少少先入到去嘅，所以就要自己執下啦。咁我叫做托賴啦，我都冇乜問題。頭先講嗰啲之外，嗰啲問題之外咧，都冇乜大問題，我都叫做好順啊，亦都冇刺雞情況。因為有其他師兄其實就換多套氣嘅，就換完雞之後咧，又黐雞又剩啊，或者有啲古靈精怪情況啊，槍交波行唔順啊咁樣嘅。咁而我睇法都係因為佢個槍交波個公差都幾大啊，所以就呢啲嘢要自己有 DIY 能力啦。咁就不可以話同一啲叫做大牌子或者馬記原裝感覺兼，即係叫做撈亂啊，買其他牌子搭去都冇乜大問題咁樣啦。咁呢個叫做少少遺憾咯。如果你用佢原裝雞係 OK 嘅，翻嚟其實都順嘅支槍。咁你要自己改，咁就冇辦法啦，係咪先？咁要執佢咯。咁講咁多啦。咁你要我話同呢支槍打分，我會打幾多咧？如果100分滿分，我係會打70分嘅。咁
首先啦，就係話以2000零蚊，其實有咁嘅質素，其實 CP 值就真係絕對 OK 嘅，都成支槍新槍翻嚟啊，其實都冇乜問題啦，好多師兄都打得好順嘅，唔會話甩甩漏漏咁樣嘅。咁你話我30分我扣咗邊咧？咁首先其實最主要啦，大部分分就扣咗喺頭先我講嘅火控嗰度啦，都存在幾大嘅公差咁樣。咁其他換零件嘅朋友就可能會比較麻煩啲啊。Selector 好似都係話，如果你想換翻一般 NW 嘅時候，都會有機會係啲位爭啲咁樣嘅。因為我冇換啦，所以就都係聽其他師兄講啦。咁話好似個槍身做厚咗啲啊，可能都要執啊咁樣啊。咁同埋就係話，其實今時今日咧，好多成槍佢哋買翻嚟，其實都會跟一啲叫型仔啲嗰啲外觀件咧，其實都唔係啲咩錢。佢仲用翻嗰啲叫做 old school 嗰啲 grip 啊、尾托，其實就真係差咁少少嘅。咁雖然話自己到時中意買咩款換落去咯，咁但係其實我覺得可以做好少少嘅呢方面就咁整體上嚟講就，如果大家買翻嚟，你話一開盒即打，其實真係冇乜大問題 ，OK 嘅，咁嘅價錢即係絕對係 CP 值係幾高。咁但係如果你話你要改嘅性嘅，咁火控方面就要小心啲啦，或者揾啲有經驗嘅師兄去搞啦。咁又槍管啊、煲嗰啲啊，咁你就有需要先都再改咯，唔係必要啦。嗰啲都係，如果自己好似想咁爽啲嘅，咪換個鋁煲啊。咁啊叫齋花幾槍俾大家睇下啦。屋企地方淺窄就唔入彈性啦。咁啊天氣凍啊，咁啊都算係咁嘅。我係咪入咗好多氣？煲得好確實嘅。好啦，就係銅廠銀夾啦。一樣。撥連發少少啦，因為換咗鋁煲咧，就會比較爽啲嘅。因為我都係追求個射速啊、爽快咁樣嘅。好啦，今日嘅分享就係咁多啦。咁喺片尾咧，就會有呢2個禮拜我揸呢支槍落場嘅少少作戰片段。拜拜。